如講下你屋企嘅情況啊，而家老人家點樣啊？我媽媽已經80幾歲啦，但係咧仲係成日當我同妹妹好似小學生咁樣，夜晚咧仲要煮飯俾我食。呢個情況維持咗幾耐啊？都年幾多啦。哇，1年幾都唔短咯喎。其實啱啱開始嘅時候，你哋都需要人哋幫忙㗎，你哋都忍得幾耐咯喎。剛開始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冇所謂嘅，但係時間耐咗咧，佢日日都係咁，一時好一時差。但係依家越嚟越忙啦，我都成日都唔夠瞓，但係半夜三更傾拎坑啦，咁我都好想諮詢一下，係咪有專業人士可以幫手照顧佢咯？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嘅專業團隊咧都可以安排啲夜晚嘅看護嚟去照顧媽媽嘅情況，咁你哋咧就可以冇咁攰啦，唔使咁擔心。但係咧，我阿媽而家好難溝通啊，成日咧又話要出街，又唔聽我同我阿妹講嘢。你哋係咪搞得掂㗎？嗱，其實你媽媽嘅情況咧，我哋需要一個專業團隊去處理佢嘅。咁當中咧會有職業治療師啦，幫佢做一啲嘅腦退化症嘅訓練，或者咧我哋有物理治療師幫佢做一啲嘅復康訓練，或者一啲嘅情緒舒緩。咁我哋綜合所有嘅意見之後咧，亦都可以提供呢個護工俾佢一啲嘅建議，咁令到你哋都可以安心啲嘅。聽到你咁講，我就放心啦。